啦，釋放劉曉波，咁我哋劉曉波無罪。非常之關注呢位推動我哋香港民主社會發展嘅呢位每逢咧十下咧，中共就好驚嘅，係嘛？所以拉緊啲，拉咁啲啊，叫大家嗱，你再喐我就拉埋你啊嗱，係啊，拉埋你啊牛哥，係拉過好多次㗎啦，拉過好多次啊，我都拉過啦。咁啊，記得大家過嚟咧撐我哋民間電台啊，民間電台。因為阿內，我話俾你聽到順德海鮮酒家嘅家字頂係有部 movie 機嘅。點樣啊？順德酒家嗰度，喺對面。嗰部係電訊公司講嘅。哦。即係咗。係咩？係啊。你唔講我又唔知喎。而家話俾你知咯。OK，嗱呢個順德海鮮酒家，影下佢啊，影下佢。OK，我哋今日繼續喺呢度咧，就推動我哋香港民主社會，推動補選，推動補選，喺我哋呢啲弱勢你爹哋去買紅酒啊？係。我哋同個細侄女打兩個招呼。打個招呼，打完啦，講節目先啦。咪得閒幫我揼你老豆兩錘。嗱，我哋民間電台繼續捍衛香港言論自由咧。我哋好多弱勢社群咧喺我哋嘅大眾傳媒裏邊咧，其實真係